嗱，大家嚟睇睇啊！呢度呢，就係文錦渡蓮麻坑啊！搞撚錯啊！文錦乜撚嘢啊？上面應該仲有幾個字喎，睇唔撚到，一啲睇唔撚到啊！喂，屌你有冇搞撚錯啊？做咩唔剪草啊？哇！有關當局啊，點解唔撚剪草啊？哇，好撚窮啊！搞撚錯啊！剪草，話啦呢度呢就係差館嚟㗎，好撚多朝頭早嗰啲三粒花啊，都揸車都經過呢度㗎。哇！冇搞撚錯，睇唔撚到啲字，完全睇唔撚到，喂，冇人理喎，喂。嗱，粵車南下，嗱呢個香園圍口岸呢，粵車南下經過呢度㗎。哇！冇搞撚錯啊！聽講呢冇筆值啊，呢啲民生嘢慢慢安排，即係剪草就好撚貴㗎。咁啊又話聽講有個議員咧買張凳萬鳩幾銀嘅喎，佢又唔係好撚窮嘅喎，搞撚錯啊？點解唔撚剪草啊？喂，真係凄撚涼喎，唔撚剪草啊！哇，好撚窮啊，唔撚剪草啊！喂，冇錢剪草啊！喂，喂，小紅書見到大撚鑊啊，粵車南下撲街，無處不旅遊啊，説好香港故事啊，大撚鑊。